Hello，歡迎大家翻嚟 WCG 教室。今日咧，我哋又請到 Ken Sir 同我哋講下圖表，同埋 Hello，咧今日嗰個走勢嘅。OK 嚇，Ken Sir，Hello，係係啊，我哋今日又，Hello，Hello，跟你學下點樣做月球人啊！你睇下你個背景就知啦。好啊，好啊，好 OK，啊好啊，嗱咁，OK，啊，交俾你講下圖表先好嘛？好啊，好啊。咁其實咧，而家個圖表咧，咁我或者係慢慢咁樣畫出嚟啦。咁首先一定係要有翻就係呢一個頂位喺度先啦，就大概係3430啦，因為係最大嘅阻力嚟嘅。OK，咁其次咧，其實而家個市場咧，如果黃金市場咧就行咗一個通道啦。咁啊，通道咧，其實依家咧就跌穿咗嘅。咁跌穿咗，我哋就可以將個通道咧，就直接延伸落嚟，咁我哋就會見到，咦，點解個價位會去到條通道嘅底部呢一個位置咧？就會係有啲反彈，就跌唔穿再上翻去，因為通道中間都會有部分嘅支持。咁同埋咧，其實而家暫時睇落去嘅話咧，市場嘅方向咧仍然都係向上會比較多啊。咁啊，點解會係向上比較多咧？咁大家都會見到有一條就係紅色呢一條線。咁啊，50天移動平均線嚟嘅，咁大家會見到咧，其實係由呢度升穿咗之後啦，咁其實個趨勢咧 keep 住都係向上噶啦，OK，咁同埋呢3點我 mark 出嚟嘅咧，咁其實就係代表凡親個價位一接觸到呢條50天移動平均線咧，都開始有一啲反彈或者轉勢嘅跡象，咁所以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將50天移動平均線咧視為佢最近嘅運動規律，係攞嚟做一個入市嘅參考咯。嗯，所以其實我判斷嚟緊個市況，既然個上升趨勢仲未完嘅話，咁所以我都係睇佢偏升為主嘅。已經跌穿咗咯喎。係啊，跌穿咗噶啦。OK，咁所以咧佢上升嘅機會就會大好多啦。或者我咁講，係最主要係第一樣嘢就係佢個趨勢方面咧，就同埋環球嘅基本面都係判斷係偏升為主，因為嗯始終依家咧其實就已經唔輪到去講加息呢一樣嘢，即係你見美國聯儲局啊、鮑威爾佢哋其實都係講緊一啲幾時減息嘅嘢，咁所以大環境嘅或者一個大趨勢咧都係利好咗個黃金，因為大家會見到個美金係越嚟越弱啊嘛。嗯，明白明白。係啦，係啊，回顧翻上次我哋禮拜一傾完偈咧，跟住係大幅上升喎。係啊，升到去3394咯，跟住然之後倒插翻落嚟啦。係啊，直到依家啊。係啊。係啊，係啊，我因為其實哋我哋好簡單啊！我哋新人咧就係睇到，喂，跌完咯，跌完，我哋就諗應該會升，咁所以通常都會即係覺得升嘅機會大啲咁樣咯。嗱，哦，好啊，好啊，我有一樣嘢咧，我好想請教嘅。咁其嗯。實究竟我哋即係如果係短炒啦，咁其實我哋係睇咩圖係最適合咧？嗱，其實無論你係長線、短線定係中線都好啦，咁其實咧，我哋都要一定係由上而下。咩叫由上而下咧？咁假設譬如好似 Isaac 你咁係比較屬於短線去 day trade 嘅話咧，咁其實我哋最多都可能只會睇到去周線圖，即係比起我哋做 trade 嗰個嘅節奏大一個級別嘅一個時間框架。咁因為其實我哋要用大一個級別嘅時間框架咧去睇下市場嘅趨勢，咁然之後你話最細嘅圖我會睇到佢幾多咧？如果你話係黃金市場，咁佢波幅比較快嘅話咧，最細嘅圖我會睇到去30分鐘嘅。咁睇30分鐘嘅原因咧，其實就係因為夜晚啦，即係而家夜晚公布啲美國數據嘅時候咧，個市況會行得比較快少少，所以我哋要用翻，同埋即係大家都知道美國數據通常都係夜晚嘅8點半啊，冬令時間就9點半會公布出嚟噶嘛。咁所以其實我哋到時都會用翻啲30分鐘嘅時間框架咧，去分析翻就係當時個市場嘅走勢咯。咁你話如果係真係要好精準咁話，就係點樣去分，就係用到底天線圖啊、月線圖啊、周線圖啊，定還是小時圖咧？咁其實我自己就會咁樣去釐定啦。即係如果我係做 day trade 嘅話，咁我主要咧周線圖我會係判斷趨勢啦，日線圖我會判斷走勢。走勢就即係當日大概個市會係升完再跌啊，或者直升啊，定係跌完再升，呢個叫走勢。咁然之後就會用小時圖同埋30分鐘圖去揾一個比較精準少少嘅入市價位咯。嗯，明白。咁其實嗰個1分鐘圖基本上係唔會睇就冇乜意義嘅係嘛？嗱，或者我呢度可以俾大家去睇一睇個1分鐘圖先。1分鐘圖咧，即使你話見到呢一支咁大嘅陰陽燭啦，即係綠色呢一支咁大嘅陽燭啦，咁其實你見到佢升跌幅都係1蚊左右。咁其實對於個市場嚟講咧，即係我哋進場係希望去賺錢而唔係去賭博啊嘛。咁其實如果你話淨係睇1蚊波幅嘅話咧，咁甚至乎有啲平台咧，即係可能連差價都唔夠俾㗎啦。咁所以我自己就會比較少啲去睇呢一個嘅1分鐘圖。嗯，好啊，係啊，明白。咁我哋識得點樣去選圖啦，而家有。嗯同埋我即係唔識啊嘛，咁我好多時問 ChatGPT 啦，佢其實會建議我咧就係睇4個鐘頭嘅，OK，佢都4小時。係啦，佢都有提過一樣嘢就係咧，其實睇4小時都幾好喎，就係當差唔多掂到阻力位或者支持位咧，其實有好多大機構咧，佢哋都有啲行動咧，而係俾你睇到，係咪㗎？嗱，我自己會咁樣睇黃金嘅4小時圖，因為其實大家都會見到 TradingView 上面咧有好多黃金嘅報價來源，即係譬如我或者咁樣撳出嚟先。
譬如我一打黃金佢嘅代碼咧，大家會見到 Oanda 啦、Pepperstone 啦、Forex.com 啦，咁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報價來源啦，咁就會引致到4小時圖咧，其實會發生咗一個問題，即係譬如可能有啲平台係朝早7點鐘開市嘅，咁佢4小時圖嗰支陰陽燭咧就會係建基於朝早7點鐘開市嗰一刻，咁譬如有啲平台係6點鐘開市嘅，咁嗰啲陰陽燭就會建基於6點鐘嗰一刻，咁啊導致到咧市場就係可能A 平台同 B 平台嘅4小時圖咧就唔一致啊，咁變相會有一啲雜訊出現咗，咁所以點解我自己咧通常就唔睇4小時圖，而係通常睇小時圖咧？咁其實你話基於個邏輯嚟講咧，小時圖即係4小時圖嘅放大鏡咁樣咯，咁所以我會用小時圖去睇會比較多少少。哦，明白啊，係喎，即係喺邊度去攞呢啲數據咧，其實都係值得提醒到我哋好多啊！呢個真係，絕對係。咁我哋都有睇到新聞啦，就話聯儲局主席都講咗啲消息，咁對於個金市嚟講，又會有啲咩影響咧？其實佢個消息咧，暫時睇落去咧，你話短期內咧一定係利淡少少嘅，因為其實而家本身咧美國聯儲局咧，其實應該係處於一個減息週期，咁大家都會見到啊，特朗普成日都喺度炸鮑威爾型，就係話喂，點解你唔減息啊？而家減息係一個好好嘅時機，而且通脹已經回落到去某一個水平咧，咁希望可以盡快減息。咁其實美國點解會咁想去減息咧？我哋先會知道就係因為佢哋而家嗰個債務啊，好大啊。咁啊，變相如果佢哋個利率下降咗咧，咁變相佢哋支付嘅利息亦都會係平咗。咁但係就到依家咧，就鮑威爾都係遲都唔肯減息，永遠都係講緊而家美國嘅經濟仲係好強勁，勞工市場仲係好強勁，所以未去到要減息。係啦。咁但係你話如果遲啲嘅話，會唔會減咧？咁對於我自己作出一個分析嚟講咧，我覺得今年係點都會減多一次，就係最少係1/4利息嘅。咁同埋因為美國咧，其實而家鮑威爾佢琴晚講嘅嘢咧，就係話美國嘅勞工市場強勁啊嘛，咁即係其實我哋亦都可以透過佢哋嘅講話咧，揾到啲蛛絲馬跡，即係嚟緊，只要我哋去望住一啲非農業職位變動數據啊，一啲消費數據，見到係有跡象令到美國嘅經濟咧係進行衰退嘅時候咧，咁嗰時咧就好大機會係一個減息嘅開始啦。咁到真係正正式式再減息嘅時候咧，黃金咧我相信會再迎來一波嘅爆發性嘅。明白。咁不如聽下你分析下今日啦。咁啊，而家係晏晝2點鐘啊。咁啊，跟住落嚟嘅時間，個市應該係點樣行咧？嗱，其實如果今日嘅話咧，咁我哋咧就要留意下，到底今日咧我哋會唔會一啲美國數據係會有一個指導性嘅先。咁其實咧今日咧喺夜晚嘅10點鐘咧，阿鮑威爾亦都會有一啲講話啦。咁但係基於即係之前鮑威爾永遠出嚟發表一啲講話嘅時候咧，咁其實都係提及到而家係唔需要減息嘅。所以其實你話如果由基本面去睇個市況嘅話咧，咁我會判斷個市況咧可能係先跌咗先。咁但係其實而家個上升趨勢亦都會喺度啦，咁市場都會有一啲係支持力度喺度啦，即係我哋喺圖表上面見到，分別就係50天線亦都係一個支持啦，通道嘅中間亦都係一個支持嘅時候咧，咁其實我會預計個市況咧係跌完之後再升翻上去嘅。咁跌嘅話，我哋會睇佢跌到幾多咧？咁其實我自己就會認為佢大概都係會跌到去3290蚊附近，3290蚊附近先開始會反抽上去。係點樣統計出嚟咧？3290呢個3290咧，其實咧，你等我一陣啊，畫翻條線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先。3290咧，其實大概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啦。OK， 即係你會見到好多陰陽燭嘅燭身啦。咁其實咧，佢哋都係比較齊輯喺呢一個3290嘅位置咧。咁即係代表咗，因為點解我會睇收市價去量度佢嗰個嘅支持位阻力位咧？因為收市價先係市場最後共識嗰一個確實嘅價位。咁你見到就係呢一個範圍，其實3290咧係一個好強力嘅支持。即係好多時候收市價好少低過3290啦。咁而且落到去下邊之後又極速反彈翻上嚟啦。咁所以我會判斷3290附近呢啲位置咧就係一個叫做成本嘅重貨區，咁所以我覺得會回落到呢一度嘅時候咧，先會進行一個反彈嘅。明白嗱，再睇長遠少少咧，問親個個人都話咩咧？就係睇好嘅，睇升嘅，即係永遠都係看好啦，咁啊會向上啦。咁有冇啲咩數據？有啲咩原因你會擔心佢會跌穿3290呢個？嗱，咁其實咧。首先第一樣嘢就要好睇翻，都係減息呢一個嘅動作，因為本身聯儲局咧就話6月、7月咧就會開始進行翻減息嘅。咁如果佢將呢一個嘅減息嘅動作再延遲到去9月、12月嘅時候咧，咁其實黃金咧係會有機會跌穿翻3290呢個位置。咁如果跌穿翻3290咧，咁其實我哋可以用翻通道嘅底部去睇啦。咁啊大概會落到去3250左右，3250左右就會有啲支持啦。明白。哇，識睇圖表咧真係好緊要啊！係啊，咁啊個信心都大好多添，即係如果咁樣睇完之後咧，真係去到3290咧，就已經可以即刻去做交易添啦。係啦，即係可以係撈定一啲貨咯。咁因為個市場永遠都係個趨勢咧，暫時係向上嘅時候咧，所以係等佢回落再去撈貨咧，會比較好啲啦。嗱我睇翻咧，上次我哋即係叫第一次喺個 Zoom 度 chat，跟住就播落去YouTube 度啦。即係有朋友仔問嘢喎，係啊，佢就話咩咧？佢就話全部都錯晒咁樣。喂，可唔可以咧？係啦，Ken Sir 你都可以講解下其實佢嘅分析同你嘅分析係有啲咩唔同咁樣咧？
嗱，其實我上次嘅分析咧，就係大概講咗就係話，因為咧以伊嘅衝突咧係有機會令到佢繼續爆發上去啊嘛。咁但係其實咧，因為上次個市況係屬於我哋一啲叫消息主導市，即係消息咧已經係佔咗就係成個分析最大部分。咁其實大家如果有睇新聞嘅都會留意到啦，就係當日咧其實係先升咗上去接近3400蚊嘅位置，再跌翻落嚟，插翻落嚟噶嘛。咁其實點解會咁樣咧？原本市場好擔心就係以伊衝突咧係會加劇嘅，即係白熱化嘅。咁但係最後特朗普叫出手就係話啊，佢哋兩個已經係有一個停火協議喺度啦，咁就令到市場咧，即係去支撐佢上升嗰個動力咧，即係本身係諗住借住，即係我會形容得衰啲啦，叫發死人財啦，即係總之地緣政治諗住一金升嗰班持有者咧，就全部平倉離場，引致到個黃金跌翻落嚟。咁但係咧，其實我自己就會認為就係上次嘅分析咧係絕對錯唔晒。點解咧？因為其實呢一樣嘢，我就係希望大家千祈唔好當我哋呢一啲咧係一啲 tips，我哋純粹一啲參考。因為其實真係要做到，我哋要做到 tips 嘅話，中間一啲操作上面嘅轉變，即係譬如好簡單，嗰一日我哋大概係3360蚊已經係話隨時可以進場噶啦嘛。即係如果話靚啲嘢就大概3245嗰啲位置可以進場啊嘛。咁其實升到上去3394嘅時候，咁如果你話喺操作上面，咁其實我哋將我哋嘅止損位擺咗喺我哋入市嗰個價位嘅時候咧，已經係可以形成一個無敵狀態，就係永遠都唔會輸錢咁樣。咁所以其實你話如果睇我哋嘅 channel 係想話攞到啲好精準嘅 tips 咧，冇可能。我哋只可以話根據翻現時有嘅資訊去作出一啲分析。咁但係中間你話有啲咩變化嘅時候咧，我哋好難去通知佢噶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大家應該係花多啲時間去睇下，就係到底而家市場嘅焦點喺邊度啦。個焦點唔同咗嘅時候，會對個市況有啲乜嘢影響啦。然之後自己亦都要去學習一啲就係圖表上面點樣去判斷就係個市況嚟緊係升定跌。咁啊喺消息面改變嘅時候，我哋應該做啲乜嘢相對嘅反應咯。係啊，所以咧，我哋記住，我哋睇個 YouTube 嘅時候咧，唔好真係睇嗰2分鐘或者5分鐘。係啊，呢個係圖表嚟講咧，就接收太少嘢啦。我哋要睇晒佢。係啊，咁如果我哋聽一橛，哇，阿 K 叔話睇好喎咁樣，咁啊實在大錯特錯啦。咁啊，記住大家都要繼續密切留意，我哋咧會定期咧出片同大家去分享一下點樣去睇圖表，同埋咧點睇今日嗰個金市嘅。好啦，咁啊，不如我哋今日就傾到呢度啦，好嘛？好啊，好啊，好啊。好啦，再見啦，thank you，好，拜拜拜。拜。